大家係我啊，咁而家咧，而家傻仔喺度衝啊！我頂你影嘢。唔好分心啦，衝啦！嗱，佢而家就熬低啦，佢而家7次㗎。咁啱啱我試完咧，我發覺咧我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好啦，你咁遠我認唔到你個樣啊，放心啊，我冇放大，加油啊！二叔我撐你啊！而家見到英勇勇士，衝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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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妖，熬低手。快啦，影低㗎。都唔使影樣啊！屌你！我冇影，我而家影你下半身啊！得，要勇士。我試過一次，我係勇士，有咩感覺啊？你就係死咯喎！你為咗一次咁驚人嘅實驗，為我哋姓黃嘅真歌，我而家衝啊！呢佢，喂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佢幾條咗啊？嚇咁戇鳩！認真喎，我冇捉實喎。架車都唔想你飛，但係架車有自動保安系統啊！哇！咁啊，見到個勇士咧，未開已經插咗，但係之後好啦，計呢個濕雲炒啲事件之後咧，又到我出場啦。喂，攞部嘢嚟，好撚痛啊！攞住，阿幫影住。好啦，條契弟咧就準備飛啦。我哋而家要等佢。喂，佢使唔使行咁遠啊？係嚟啦！我哋整近啲先。見到佢咁樣衝緊過嚟啦，低 B 仔咁。喂，佢仲要慢嘅喎。嚟啦！準備，慢慢嚟。衝啦！佢衝啦！嗱，我哋喺跳圖等佢。飛！因為低 B 仔。慢慢嚟，我哋由慢動作升級啦嚇。佢就咁樣行下，呢啲咁嘅路，就一嘢，我飛啊！之後咁樣踩，之後就咁樣反咗啦。處理埋啲空岸先，哇！唉，有咩感覺啊？勇士？有咩感覺啊？好啦，我就要上。我咁樣太後啦。我諗埋鏈喎。有咩？唉，仆街啦！冇咁聲。你嗱，你睇我一飛到嚟呢度啦，太遠啦，着唔到地。下次應該綁安全帶。好啦，而家我炒傷咗，我下身有少少痛。而家到呢個勇士啊，係。因為見到個勇士，你唔好太褪後，你唔好太後啊！太後好似我咁樣噶喎，死得人多噶。我繼續由呢個勇士繼續開始我去嘅歷程啦。我手好傷係咪？紅咗。我睇佢都係唔似衝嗰隻嘅，點解咁慢？果然係啊，不錯我所料。啊，呢個係扮飛啊，嗰隻佢係冇飛到。係咧，佢係咪第二條路嚟？應該係呢邊衝過去。應該唔係啊嘛，咁窄。我記得應該係呢度型啦。應該唔係啊，即係咬地嗰啲。梗係熬啊！我唔好似咁撲街喎。我留低個痕跡啊，型唔型啊，霸唔霸氣啊？嗱，呢就我炒之後嘅痕跡啦。佢嘅咧就相當之熬底嘅，我呢啲咧就唔驚死嘅，即係我買保險，睇佢雖然都未買嗰隻㗎啦。好彩冇咩內傷啊！謝天謝地啊，不幸之中個大幸。不過唯一唔幸咧就係咧，我甩咗鏈。衝啊！
我而家整車堆重。得未啊？咁咧經過一番商議之後咧，決定咧佢最後都係衝嘅，今次係認真摸。屌你！有人喺度啊，唔好影。